藍色做底咧嚇，咁啊，今日呢個係最難畫嘅，暫時嚟講，我覺得最難體驗到佢嘅嗰個效果。所以如果你可以嘅話咧，最好咧呢度咧做多少少功夫。嗱，藍色加黑色之後咧，嗰個藍黑色咧稍為要暗啲嘅，嗱唔好太鮮豔啊。佢藍本身係好鮮豔嘅，所以我加少少黑啦，冇咁鮮豔，水分多少少嚇，寧願化啲，佢行唔到啊嘛。如果你水分太少嘅話咧，就唔好睇啦。嗱，藍加黑色藍黑暗啲唔怕嘅，暗啲唔怕。咁扁少少，畫嘅時候咧，斜少少兩個節，1、2，好啦。另外一條咧，你可以試下暗少少黑嘅，黑偏多少少。其實你淺啲都唔怕嘅，譬如你話我中意淺啲畫術得唔得？淺啲嗱，水分多少少，睇住啊嗱，呢個淺啲嘅又一樣啦。不過個節咧，盡量冇一齊。兩樣嘢記住，節就那個竹的節不可以同時在同一個地方，看起來很死板。第二呢，不要就是那個平行 parallel，don't make it parallel，OK？要分開嘅。即係 parallel 有啲咩唔好處就睇你係好死板嗱咁樣樣，趁佢未乾嘅時候，今日都係一支筆搞掂㗎啦。未乾嘅時候做一個動作啦，個節咧係彎落嚟，再彎過去，撳一撳 ，OK， 所以係嚟多次啊，嗱乾身啲嘅，再嚟。所以我成日同啲老師講，啱出嚟又好，啲老人家老師，我成日都話你唔好咁快，或者你唔教呢啲。啲老師好多時係咁簡單，你睇下就知，唔係嘅。初學者最唔明白就係呢樣嘢。其實你好多時候啲老師以為應份嘅，嗰啲老師如果諗翻去之前幾廿年前自己做呢啲嘢，都係好糾結嘅，唔容易嘅。等於教車師傅啫嘛，你褪一褪咯，佢到步你摸一摸得㗎啦，邊有可能？你初學者可能分鐘幾粒子都唔識踩嘅，你一定要慢慢教。你好似呢啲，呢個淨係呢個弧度啊，做50次啊 ，practice，OK，50 times， 起碼 at least， 起碼做50次。咁呢啲又係啦，停頓位嚇，呢個扭過嚟嗰下到呢一度，就唔係咁樣移嚟移去咁樣樣，跟住就嗱唔得啦，係嘛？太空又唔得喎，又唔得，所以呢啲全部都係練出嚟嚇，冇得偷雞。亦都要慢慢教嚇。好啦，跟住啦，嗱講多次啊，呢個啦，譬如話啦，呢個係我個稿啦。你見到呢啲好複雜嘅，其實佢係點樣嚟嘅咧？佢係好似個鹿角咁樣樣嘅，鹿嘅角。OK， 係一個整出嚟，好似個 Y 字 ，UVWX Y 咁樣過，再出。所以你做嘅事係點咧？一樣道理。呢度停一停，落嚟先，再上。嗱，仲有避免咁樣樣啊，佢唔會係嗰個尖嗰度出，佢係落少少出嘅。因為點解咧？呢啲枝其實係咁樣嗱，呢啲枝其實係咁樣啫嘛，係咪都係咁樣啫嘛？咁啊呢個位出咯，呢個位出咯，佢唔會喺呢個位突然之間轉彎噶嘛，所以佢係咁樣出嘅。嗱，咁呢個又係啦，少少可以向下嘅。同樣道理，呢個最難推啦，因為你係咁樣推過去嘅係難啲嘅，但係你要做到嗱，你要練習。譬如話睇住下啦，睇住下嗱，停一停，或者你唔順嘅可以咁樣做 ，OK， 即係個 opposite direction 咧，咁樣樣都得嘅，兩種都得。
所以你要 practice 咯，我都話啦 ，make it perfect 啊嘛，咁樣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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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做4種，起碼個 4 directions 可以做多啲。你先咁樣樣，水分多少少。加少少呢個。嗱，留意一樣嘢，竹咧個葉咧，如果你喺北方嗰邊咧，即係 traditional 咧，佢係咁樣樣嘅 style， 係咪？佢嗰啲枝係咁樣上咁，向上、向上、向上、向上，咁樣啊，咁樣。佢都有一個個字形啦、人字形啦，係咪？咩綠雁啊嗰啲啊，係啊，戒字啊嗰啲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係我哋嶺南派嗰啲咧，就唔係咁嘅。佢嗰個形態咧係好特別嘅，介乎放同埋收之間嗱。如果你太放嘅話咧，就可能一皮嘢就咁樣過就算啦，係咪？佢唔係嘅，佢有少少放，但係佢嘅形態都係得啦。我哋將提上去，即係嗰個框啊 ，OK， 睇住啊。你做嘅時候咧，有深淺嘅第一樣，水分加少少藍色，因為我呢幅圖偏藍少少，我覺得好睇啲啦。然後咧，你冇咁樣樣啊，睇住啊，你做完之後呢度可以加多一塊。其實竹葉咁樣望嘅時候就一塊竹葉啦，側面嘅時候就咁樣噶啦。所以佢嘅做法咧，嗱個形態可以係3嚿噶啦，1嚿、2嚿、3嚿，或者咧咁樣過嚟都得，幾種畫法都有。咁我呢度咧就比較畫得少啲，畫咗2、3塊嘅啫。嗱，個稿係咁樣樣嘅，你見到1塊啦、2塊、3塊都係咁嚟嘅。主要係呢3塊。做嘅時候咧，用筆土啦，筆土撳落去就得噶啦。有時好短噶啦，就得噶啦。你聽到有聲啊，聽住啦。你就唔好將佢拖長喎，千祈唔好。太長冇 ，don't do this，OK？ 太長，用呢個位中間 ，OK？ 撳落去。由於佢係中間撳落去，所以呢個顏色你有藍色啦，有水分啦，有黑色喺做尖嗰度啦，所以好靚啦。嗱，有顏色分別嘅。你要淺啲又得，淺啲，藍色多少少嘅。所以呢個就係嗰個葉嘅畫法啦。所以成幅嘢咧畫落去係好好睇嘅。OK， 咁啊，大家自己試下，有冇功課？